Hello，我係 Fitness Journey 嘅教練阿 Sean。有唔少學生揾我哋試堂之前咧，都會問一問我哋究竟你哋嘅試堂係做啲咩嘅呢？所以今次呢條片咧，我就會同大家簡單介紹一下我哋嘅試堂由收到你哋嘅申請去到課堂整個流程究竟係點樣安排嘅。咁首先一開始，當我哋收到學生嘅試堂申請，例如如果你係可以係網上申請 IG 或者係 WhatsApp 同我哋預約，咁我哋當收到你嘅申請之後咧，我哋就會同你先確認你嘅預約啦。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將一份表格去交俾你填。嗰份表格咧嘅內容係包括你嘅一啲作息啦，你嘅平時嘅活動量，你做 gym 嘅經驗，有冇任何嘅運動經驗，你嘅傷患歷史、飲食習慣，等等嘅資料。咁呢啲資料咧，其實最主要咧，我哋收集咧都係為咗俾我哋嘅教練可以更加清楚去了解你依家嘅身體狀況，從而咧喺試堂嘅時候咧，去設計一個更加個人化、適合你嘅試堂體驗。咁當我哋有咗呢啲資料安排好之後啦，因為我哋事先已經準備咗我哋嘅試堂嘅一個計劃，咁我哋去到試堂嘅時候，我哋就會分開幾個部分。我哋第一個部分咧就係會先去 go through 翻你填咗嘅資料啦，睇下會唔會有啲咩資料係漏咗啊，或者你想再補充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度一度體脂磅，咁去睇翻你而家嘅體重啊、體脂等等嘅資料，去了解翻你而家嘅身體狀況，去方便之後去訂立一啲訓練嘅目標。然之後去到第二個部分咧，我哋就會做一個好簡單嘅 assessment。呢個就未必一定會做嘅，咁但係我哋都比較多學生會做。咁 assessment 嘅目的咧，最主要係俾我哋去睇下而家你嘅活動量如何啦，你嘅柔軟度如何啦，又或者會唔會身體有啲好明顯嘅一啲左右唔平衡需要先處理啦。咁然之後，我哋好快做咗一個 assessment 之後咧，我哋最後一步咧就會係大家最想做嘅嘢啦，就會做運動。咁我哋喺做運動呢一方面咧，就係會根據你之前填咗嘅一啲資料，然之後咧去再設計一啲適合你而家做嘅動作俾你。咁除咗係俾你去做一啲適合你嘅動作之外咧，亦都係希望可以俾你體驗一下喺我哋呢度上堂嘅感覺，教練嘅教學風格同你適唔適合等等嘅。咁呢個就係一個我哋完整嘅一個試堂流程嘅安排。咁但係喺試堂完成咗之後咧，咁我哋都唔會特別話要學生即時決定會唔會喺我哋呢度上堂。咁你可以離開咗，返咗屋企自己思考一下，諗一諗，諗清楚再答覆我哋都冇問題嘅。